呢個就Facebook 4連拍嗰件水晶，原本就冇諗住拍片㗎啦，咁就係喺附近啊，佢喺我隔離咁啊，影埋啦。咁得意嘅地方真係嘅，首先佢係一件完整嘅水晶柱啦，天然冇打磨。咁每一個晶面呢，你就見到好得意啦，佢就嗰啲紋路，尤其是呢邊，呢個睇影唔影到啦？係即係要睇翻個，唔係呢邊，咁應該係呢邊。斜欄影啊！嗱，佢呢度你見到啦，千層三角，相就比較好捕捉一啲咯，所以你可以睇相嘅。係啊，呢度好多好多個三角啦，堆疊一齊，跟住星痕啦，平行星掌紋啦。咁佢另外一個特殊就係個 BB 啦。點解個 BB 特殊呢？佢係生得好別緻嘅。呢度佢側邊呢啲枝啦，佢係生得幾靚仔嘅，個晶尖好完整。咁就係數唔到嗱，呢邊數到7邊，但係我冇理由數到後邊個三角噶嘛。咁所以唔知佢係咪通靈啦。咁跟住你會見到個腳呢度呢，嗰啲內含物就好明顯啦。綠綠白白咁嘅，你見到。咁呢隻我就話俾你聽係叫角閃石。咁其實角閃石只係一個籠統嘅稱呼，因為佢哋呢一批水晶呢，有好多可能性嘅。佢內含物非常之種類非常繁多，咁就睇你攞嗰件水晶，你攞到上手佢有嘅係乜嘢咯。所以有時你呢件係偏灰綠色啦，咁有少少白啦，咁就好多時都係偏黃嘅，深綠都有，純白都有，即係睇下你攞到上手嗰件佢乜嘢可能性比較多咯，即係咩礦物比較多咯。咁如果係深綠嗰隻，應該係綠蓮石咯，跟住就有好多兔毛啦。即係你預係法師咁嘅嘢啦。而依件佢特別就係嗰個嗱，佢大頭啦，跟住嗰個正面好靚仔咯，個 BB 好靚仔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拜拜。